係午安，大家好啊！我係山上行，上山打老虎，行山單車隊隊長啊！今日帶大家嚟到牛頭角三代目新商場嚟嘅呢個嚇，咁好多都未有開業啦嚇。而家去個牛奶冰室揾個 friend 食個嘢先嚇。之後帶大家睇下呢度啦。呢度有阿東雲第一間手店喺度嘅嚇。中意動漫嘅朋友應該有興趣可以過嚟睇下啦嚇。有瑞幸咖啡啦，呢度都有嚇。依間牛奶冰室比較細，要揾個位坐有啲難度啊。先去食個飯先，晏啲再同大家行下呢個商場嚇。拜拜。大家好啦，我山上行上山打老虎，行山單車隊隊長，我係 Tony 啊。而家上到三代目嗰個商場，佢只係上到8樓啫。7樓嗰啲店咧唔知開咗未啦，9樓10樓我都帶大家上去睇下啦。下邊嗰啲店咧未開，係未開通咁樣嘅嚇。上到嚟8樓嗰度睇下有啲咩店開咗，有間賣蓋飯嘅店啦。而家模式越嚟越似大陸嗰啲商場真係好多店都未開到嘅，淨係開咗啲食肆咁樣嘅啫。有間 Mos Burger 咁樣啦。我最期待嗰啲動漫店啦，未開，唔知點解。嗰度有間做健身咁樣啦，冇人咯，幾麻煩，因為啲店都未開名。頭先去完牛奶冰室，揾完個朋友食完嘢啦。問過個朋友同啲店員咧，佢話呢個商場其實由聖誕開到而家應該嗱，聖誕12月啦。1月、2月應該差唔多2個月㗎啦，其實。店幾時開咧？真係唔知啊！陣落去7樓睇下啲店開咗未啦。呢度9樓都係食嘢，應該都係。9樓睇下有冇啲店開咗啦，食嘢嗰啲。有嘅係。有味千拉麵啦，呢間食 burger， 好似未開，初7，記得初7嚟試下，有興趣啊！呢間嘢我都未食過，呢間嘢，冇啦，再行下另外一邊睇下有咩睇啊！呢個商場可以帶小動物入嚟啦，寵物友善花園出邊有個花園咁樣，帶大家望下點樣嘅死樣啦都幾靚嚇，幾特別啊！呢啲都係啲國內模式嘅花園咁啊。即係成個 style 都係跟大陸嗰套嘅都係。我哋入翻去睇下另外一邊有冇嘢食咁啦，全部都自動開門㗎。
呢度仲有間安徽菜未開，都係大陸店啊！呢間嘢喺大陸都見過咪？咁啊，直上9樓睇下，比較想睇下嗰個咩空中花園係點嘅衰樣咧。10樓啦，10樓，佢話咩空中花園嘅，睇下點樣嘅先。唔知開咗未嘅？此門已關，即係未開出邊。哇！呢度係寫字樓嗰啲嚟嘅應該。冇開放，未開放。咦？呢邊可能出到喎，試下先。出到啊！咁啊，出到去嘅。嗱，幾好喎，又有啲新年擺設喺度啊，幾得意。咁啊，夜晚個景啊差啲嘅出邊，望都係望啲，都係啲工業大廈咁啊衰樣啊嘛。咁啊，下邊望唔到，反而好啲下邊。原來9樓可以上到嚟10樓嘅。咁有條樓梯咁樣啊。嗱，呢啲都係內地模式嘅設計啊，全部都係。都幾大啊！佢個空中花園10樓。一路可以走到嗰邊㗎咯，咁樣啊，嗰邊有另外一啲店喺度嘅，過去睇下過唔過到去先。有間華御結喺度啦，呢間又冇開，呢間應該飲 coffee。呢邊都有間賣 coffee 嘅，多數都係賣 coffee 嘅，有啲都冇開咁啊。呢間有食肆嚟嘅，呢間食肆都冇開啦。我諗佢應該呢度嘅生意都係上邊嘅 office 嘅人落嚟多啊。呢間就好似啲巴咁嘅形式咁樣啦，就都冇開咁啊都，咁啊唔係貴嘅啲飯係咪？呢度年初二話我睇到煙花嗰日呢個位，咁啊呢個位應該係睇到嘅因為對面咧我望到係香港中環嗰個位嚟嘅，應該係咁啊幾好嘅其實咁啊睇完呢度啊落翻去下邊。落去7樓，最主要落去7樓，睇下啲動漫店啊，嗰啲有未開咗未先嚇？咁啊，東雲嗰間店啊，頭先啊見未開啦，佢寫 coming soon 咁樣嘅啫嚇。有間好似叫 Happyland 啊，唔知係咪？頭先我睇到。動漫聯盟啊，有開動漫會盟啊，動漫會盟先啊，咁啊落去望下啦，咁啊生意都幾難做嘅。睇下揾個電梯落去先，唔知落唔落到7樓㗎啦？呢邊睇下落唔落到？唔係呢邊頭先上嚟㗎嘛？呢度有，呢度有。
佢個形咧似個 C 字形咁，又上到去上邊。咁啊，都見到有啲遊人走上嚟嘅。呢度東雲個店又未開啦 ，coming soon 咁樣。咁啊，主要都係買東雲嗰啲產品咁樣啦。咁呢度有幾間店開咗，咁啊可以同大家睇下啦。呢間嘢好似喺旺角都有喎，我見嗱有怪獸8號啦、咒術迴戰嗰啲嘢係。呢啲係咒術迴戰嗰啲啦。柯南啦。100蚊豪氣區有個，呢個係進擊的巨人啦。有呢個利可麗絲，呢個我的英雄嗰啲啦。呢個近嚟呢個相機好 hit 都有啊！膽大黨有高速婆婆，有啲卡咁樣啦。Hunter 嘅產品啦，高達有高速婆婆嘅衫，衫幾得意啲衫。哇！有啲好平啊，100蚊啊，新世紀 EVA 有興趣可以嚟買翻件啊！有鬼滅嗰啲，高速婆婆嗰件啊幾得意啊，有個袋咁啊。有 One Piece 嗰啲產品啊。呢個排球少年啦。呢個又係膽大黨嘅，杯都有連，風筒又有，鬼滅之刃啊，係喎，全部都係鬼滅。
呢個應該係嗰個藍色監獄啊，應該係藍色監獄。有啲 figure 咁樣啦。咁啊，去隔離嗰度望下有啲咩，隔離嗰間嘢。呢間有啲玩具賣咁啊，咁啊裏邊有啲地方俾啲人玩卡咁啊，因為近來都好興玩呢啲卡啊。先去呢個玩具嗰度睇下先，有 Pokemon 咁嘅 Tommy 嗰啲。有啲陀螺啊、恐龍咁樣啦，Pokemon，全部 Pokemon， 有他媽歌詞嗰啲，有啲高達、Hello Kitty有啲年青人喺度玩緊陀螺。比賽啊！比賽嚟㗎，陀螺比賽。好嘢啊！有興趣啊？啊，有以前有睇過啊，好嘢啊！有啲寶可夢卡牌嘅宣傳文比賽緊嚟我哋今日犀利嘛！有高速婆婆咁同你哋入去卡牌嗰度望下啦呢度全部賣卡牌每個卡牌都有晒價錢喺度。有平有貴，唔同種類卡牌都有。連啲籃球啊、足球都有。我有興趣可以過嚟睇下啦，呢啲啲咩嚟？呢啲好似啲風景嗰啲咁都有，幾得意。龍珠嗰啲龍珠，幽遊白書我見鬼滅嗰啲全部卡牌都有。揾唔到啲有冇啲最貴嗰啲卡牌俾大家望下。呢啲又好似冇價錢喎，唔知係咪最乸貴嗰啲呢版啊？因為佢寫住咩預約購買請通知工作人員，都唔係喎，幾百喎呢啲都係。因為之前喺日本我見過有啲幾十萬、幾百萬都有。嗱揾到張6000嘅，算係貴啲啦。
嗰邊好似係通到過去嗰邊嘅店啦，通到過去嗰邊，過去嗰邊睇下先。呢度咧賣緊啲卡牌嗰邊，小朋友玩嗰啲卡牌 Uno 嗰啲乜嘢。呢度有啲 figure 啦，呢個 Final Fantasy 啊。呢度呢啲 band 帶出嚟，柯南啊，柯南有龍珠嗰啲啊，band 帶卡 game 呢度全部都係。嗱，呢度寫住嘅，呢邊又係卡牌部啦，呢邊嗰邊又係模型，模型啊好多配料啊，嗰啲噴油乜都有啊。模型有應該過嚟睇下啦啊！因為我唔玩模型，我淨係玩嗰啲 figure 合金多嘅啫。呢度好多嘅。呢度都擺啲好新嗰啲嘢都係幾好嘅啊！有鹹蛋超人啦，有啲扭蛋喎，呢度有扭蛋，好多扭蛋。呢個係最新，應該宇宙刑事嗰個啊！呢度都有喎，最新嘅新貨冇折，佢寫住啊，新貨冇折。3個形態嘅，同埋有支機械人變槍咁樣啦，就好似以前咁樣啦。有啲戰隊系列啦，最新嘅蒙面超人都有。有啲 figure 咁樣。
有啲女嘅 figure 啊，女嘅 figure。有啲合金啊，figure 啊嘛。呢隻飛影新速做緊特價哦！原來依間係玩具模型倉，原來依間係，因為我哋由卡片嗰度後邊嗰度入嚟，喺度好多合金啊！呢邊係正門，呢門正門擺咗啲 SHF 嗰啲 figure 啦。有龍珠怪獸8號蒙面超人嗰啲啦，咁同埋有啲高達喺度啦，神高達啦，係 Metal Build。我呢邊都仲有啲模型，中意模型嘅。咁啊可以嚟選購，呢啲貨比較新啲嘅呢邊。有水星之魔女咁套，而家做緊特價啫，貼咗個橙色呢部特價。中意模型可以過嚟睇下。同埋而家啲模型都好靚，其實有晒色嘅，好似同埋關節靈活啲啦，超時空要塞啦，超時空要塞，門口擺嗰啲新嗰啲 Dior， 有小飛俠。呢個係旗艦體驗店呢度，玩具模型倉旗艦體驗館，係啦，出邊有個高達喺度，7號啱先開咗幕，隆重開幕。咁啊，睇完啦，睇下落唔落到去地面先，坐嗰個電梯。唔得嘅，係要你坐嗰個升降機直落啊！電梯冇開，因為下邊嗰啲都未開，全部都。咁啊，今日帶大家嚟3代目呢個商場體驗咧，咁啊完啦嚇。咁啊有興趣可以過嚟睇睇啦嚇。咁係咁多先嚇，繼續關注 subscribe 同埋分享我哋頻道嚇。如果有興趣加入我哋行山單車隊一齊玩咧，可以留個信息俾我啊嚇。好，拜拜。